老豆，啲嘢出響啊！好，就兜兜。個大會邊啊大啲大量嗰啲舊路啊！舊路我哋舊時曾經奮鬥過嘅地方啊！今日？哇，咁巴閉！梗係啦，唔係你都唔知道，改變晒啦已經。少寧嘅學校喺度嘅，鑑海小學啊，叫做中心學校。全佢大量順德係最靚嘅一間小學啦，入去嘅學校要全部講國語嘅。我哋陣時咁60年代已經。今朝早11點鐘集中，六屆畢業生鑑海小學。哦，就係鑑海小學。鑑海小學六屆畢業生，即係1966年畢業嘅。呢個係喺龍的3位隊聚會。同學聚會咯。最多人先係5位隊嘅，你而家剩翻3位隊。你都練5位隊，練埋羅書，你而家羅書一改出唔到嚟啦，已經年紀大啦。唔好滯啦。我自己啲學生啊，攞到個奔7啊，有啲係70出兜咁啊。咁都幾好，氣氛幾好，大家影相啊，交談下家庭嘅嘢啊，生活嘅你而家生活上嘅有乜愛好啊，咁交談下咯，咁啊入嘢食嘅。好，落車。今日俾我做乜咧？千辛萬苦，終於都揾到個車位啊！喺文化宮裏邊。呢個宮係文化宮啊！哇，好香啊！呢件嘢行近嗰好香。你睇下嗱，隻牛嘅邊個部位啦？係喎。嗱，你想睇牛嘅邊個部位，影你張機啦，講解晒俾你聽啊！喂，粉絲嚟嘅喎。係啊，你啊！唔使，大日先嚇，多謝先嚇，多謝，啲粉絲咁後生嘅粉絲有喎，梗係啦，男女老少，後生至10零歲，老至80歲，係啊，多謝，嗱，呢度點啊？大量嘅第一碼頭，咁啊喺呢個碼頭揾食噶啦，我啊做咕喱，係又好啦，呢啲就係我哋嘅典範。你都知啦，你以前就係咁嘅。係啊，佢起米拉嘢唔係啦，底下托米啊，啲先係托米啊。阿錦，你好，阿錦叔啊，呢個係慶豐啊，係啊，大碼頭啊，睇後生認識啊。以前我哋做咕喱啊，喺呢度上落噶啦。嗱，托米咁托嘅，你啲有冇？你啲典範呢啦。哇，嗱，好環境喎喂。好環境。呢啲水就以前誒。順德青山綠水，好靚啊！我哋喺呢度打塊橋板嚟起嘢噶啦，托住啊！嗱，即係好似你啲咁啊，屌你攬線米啊，托2標啊，200零2斤一標2標，404斤試壓嘅，咁咪上到1級半運嘅我哋，托400幾斤托咗，係啊試壓，唔係蝦澳犬。真正托住2塊啲橋板咁窄嘅啫，硬行晒上啊！你而家冇啦，你而家機械化啦，啲嘅已經一去不復返啦。呢個大碼頭陣時最艱苦嘅時候啦。嗱，全部係啊，係嘛？所以我話一嚟到呢度就見翻我哋以前咕喱站啊，即係搬運站，大量搬運站嘅工友。派人啊，搬運站就喺呢個碼頭貨物輸送一上一落啊，為我哋順德大量，或者整個順德做好多搏鬥上嘅貢獻㗎，嗰陣啊，做好多貢獻㗎。貢獻，哇！呢張嘅寫真嚟嘅喎。係啊，以前就係寫真，我嚟嘅寫真啊！嗱，你啲車嗱，你啲係真正嘅幫運站啊！你拉佢點解開水拉廠拉過南非廠啊！好嚟嘅就係咩一照就拉去水拉廠拉翻，水拉翻。你啲嘅車啊，幾部擸住晒咧？係2個人推10嘅。係嗱，你啲係花尾島。或者點解咁辛苦？一幫運站做啲起碼100、6、7蚊個月，你入廠啲係得40零蚊。嗰係一個做搬，一個人做搬運咧，就可以享住成家人，同埋收工。收工啊，行去市場啊，行去市場買嘢啲，全部嗰啲搬運工友買晒嘅。老豆乜之前行嚟托米要有資格先入得嚟嘅？佢起碼有力咯。有力一架，你唔識托誒？有力就做到冇力，冇力就做到乞食。呢個係我嚟呢啲搬運工人嘅一個勝利嚟㗎啦。我係早7年就走啦，因為嗰啲人話俾我知有力做到冇力，冇到做到乞食，咁我就走鳩。你而家嗱個個都做勞動人民啲人，個個都勞動嘅做嘅，身體相當之好。日日都喺度食完飯喺度捉棋。
你啲人啊，嗱咁啊坑幾步啊，喺第一碼頭坑幾步咧，就到我哋以前搬運站嘅總部啦。總部係啊，總部。嗱呢部嘅幾大個啊？呢度果欄路，以前賣生果批發謙魚啊，果欄啲嘢啊。呢家直通就步行街啊，係啊。四位阿張啊，呢個嘅大力士啊，呢個嘅。唔夠啊，喺果欄係佢 Q 豬，我嚟嗰陣佢 Q 豬飲嚟嘅喎。四位就嚟。 9個俾一支茅台，9蚊俾一隻茅台，一支茅台啊！貴州茅台啊，係啊幾蚊啫，Q 豬酒家。加你微信嘅喎。好嘅啦，嗱我哋喺青沙樓下去青啦。又開始啦，去到度度有大個我估計。有啊，翻青沙兩位隊嘛。食好先啊！嗱咁啊，今日帶你呢就睇下你老豆辛苦嗰陣啊，7年嘅搬運生涯啊！哇，揾100幾蚊個月咁好揾嘅。 係啊，下個儲埋錢嚇，咁咪起好咯，剩埋佢向你嚟咯。啊，陣時我哋生活算好噶啦，肯入市場啊，執乜咁執啊？我係 OK。啊，陣時就啱啱下向咧，就知青接工翻嚟咧，就要全部嗰入去幫人站，個幾啱啱入去嘅。係啊，啱啱個幾話咧開後門。啊，冇得開後門，咁咪補入去知青灰聲，補入幫人站。 户口入去嘅，入去第2天即係遷翻個户口翻去街區嘅。點樣入去？即係入搬運站。搬運站集體戶口。咁嘅。係啊，我哋陣時做搬運咧，因嚟32間米啲，我哋係40幾間嘅，我哋多啲嘅啊。因為佢出嚟，國家政府都配到啲米俾我哋嘅。我喺工廠打份工咧，40幾蚊，做搬運站咧就120-130蚊、150-160蚊咁嗰啲嘅幅度。哇，3-4倍。係一個月3倍至4倍嘅，咁3倍到啦。 咁啊，所以啊，我哋有嚟啊，後生嗰啲正話啱啱新自家啲人，咁理佢啦，揾到錢係向左向，咁啊，所以啊，入咗嗰個行業啊7年，就由26歲開始做到32歲、33歲，做7年喺搬運站，啊，咁啊，嗰陣啊入市場啊，唔係話你打個30-40蚊工，你夠膽買啲蝦啊、檔室啊、生魚啊、鮮啲嘅食啊？ 全部都搬運工友買晒，拎住一張搭布入去。哦，因為搬運工好揾，難食又飲燒酒，拎住一張搭布啊，攤好嘅，標住又蝦又當生又線啊，買住2個豬筋啫嘛，啊5個幾豬筋蝦啫嘛，啊啲線都係啊個2銀錢斤啫嘛陣時，2個2銀錢一條線好大條啊，3蚊到啊，咁啊陣時係會嚟呢個入市場立晒㗎啦，收工啊！ 咁樣嘅啊，陣時係咁噶啦，因為響家咁陣時賺到錢噶，啊咁啊陣時好緊要啦，賺1萬幾千好巴閉啦，賺幾千蚊啊！嗰陣時幾千蚊喺別站買嘅鬼屋都係別4000幾蚊啫嘛，鬼屋啊4000幾蚊啫嘛，鬼屋啊啲嘅地豬肉嘅模擬屋咯，但係買佢一球4000幾蚊啫嘛，我又買屋啦，呢個好早買屋啊，20幾歲就買屋啦，自己買嘅獨地菜買。 係喺別站啲地豬肉啲舊屋4000幾蚊啫嘛，後尾賣翻嚟再起入邊啫嘛，身體特別好噶，做7年嘢。即係好似依家有人健身咁樣，其實健身咁啫嘛，健身肌肉嗰陣落塊腹肌。係啊，點做咁得啊？阿陣你點做你揾到錢啊？好咁啊，多位。今晚又是約人食飯。